Hello，哇！真係眨下眼咁快咧，21日嘅拍攝行程終於嚟到最後一日啦。今朝早我哋特登要一早出發啦，因為而家我哋喺巴黎，今日嘅最高氣溫去到32度，而且太陽好猛，但係影出嚟會好靚啦。咁因為要喺戶外拍翻一啲感受啊，咁我啊建議冇啦嚇，一早出發啦。嗰個訪問咧，同人做嗰個人房咧就調翻晏晝啦，嗰個可以喺室內啊嘛。咁而家係補緊妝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巴黎今次俾我嘅感覺好唔同咯。咁好彩，因為真係食多咗嘢，又飲多咗嘢，會去水啊！好彩咧，仲係保持到個。我覺得都 V 唔 V 啊 ？V 啊！呢排見你塊面勁 V 個 jawline 勁好睇咯，有秘密㗎！我呢個就係我嘅秘密咯。誒，俾你捉到我嘅秘密先。Dr. Rock 嘅俗稱腳板仔，因為佢好似食腳板。咁我有時喺度等緊埋位嘅時候啦，或者攰啦，咁可以喺度咧鋥下嗰個雲精啦，整下呢度啦。咁同埋我可以咁樣推下佢。我上妝之前咧，我都會推下佢，咁令到佢可以收翻緊啲咯，好正啊！仲有尋日咧我屈到隻腳少少，咁尋晚都有啲痛，我用呢個可以有消炎嘅作用，咁去咗嗰啲炎咧，我隻腳就 OK 啦。今日可以跑跑跳跳啦。呢個節目叫做咩名啊？又四係明白啦，啱啦。希望啊喺開播出嘅時候有你哋多嘅支持，因為我都幾想有機會再去第二次。我哋今次只係嚟咗歐洲3個國家，4個城市，世界咁大，係咪先？嚟到法國聽你唱翻首法文歌啦！唉，埋啲我唔可以咁大聲唱嘅，因為我驚嘈親周圍嘅人。哇！呢一堂咁古色古香嘅樓梯，我覺得好型啊！梗係堂梯唔係我啦。嚟唱錯咗添。Allez, Milo, vous asseoir comme là, il faisait froid dehors, ici c'est confortable。呢一首歌咧就係我喺Oxford 咧讀書嗰陣咧，跟個法文老師咧 Annie 佢學嘅，咁佢話學唱歌咧就可以最快可以係學到個語文。呢首咧係 Edith Piaf 唱嘅歌，好出名㗎佢好多名著嘅，例如La Vie en Rose， 即係陳百強改編咗做粉紅色的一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喺呢度嗰啲例如我哋而家嚟咗係客人啦，咁咧佢哋用市政府有申請啦，可以做埋 office 嘅喎。喺出邊咧，你覺得好涼㗎？啲石嗰啲好涼，好似開咗冷氣咁㗎。我哋探險下。幾型啊！呢啲裏邊咧好骨子啊！今日就係最後一日行程啦，我好期待快啲翻到香港。雖然好好玩，但係都好攰啊，同埋好掛住香港食嗰啲嘢。